我相信呢，之前有睇我影片嘅朋友，或者眼比較尖嘅朋友，都有注意到Sunny棚牙靚咗。因為我而家戴緊隱形牙套，等我戴完咗之後呢，我就會分享俾大家點解我會戴牙套啦。尋晚就有個粉絲嚟問我啦，Sunny，你戴呢個牙套使咗幾多錢啊？我同佢講接近1萬蚊馬紙啊！啊，咁貴啊！我講其實貴唔貴真係好睇心態嘅。覺得貴，因為佢覺得嗰樣嘢唔值啊嘛。就攞我嘅例子嚟講啦，點解我會覺得1萬蚊唔貴呢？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其實棚牙係好靚嘅。當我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啦，個牙開始疏啊，有遺傳嘅關係啦，亦都同我以前燒煙飲酒有關係啦。呢樣嘢係好事嚟嘅，我燒煙飲酒都戒咗嚇。當我未戴呢個牙套之前啦，我牙罅越開越大嘅時候啦，我有嗰種心理狀態就係我會不斷去望人哋對牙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同人哋傾偈嘅時候，你望住人哋棚牙，然之後人哋講嘢講到興奮嘅時候，你其實係 stare 住瞪住人哋棚牙嘅，人哋會覺得好唔舒服嘅，你知唔知？我都覺得自己好變態啊！所以我覺得使呢1萬蚊，我又唔使睇心理醫生，我自己牙又靚咗，我覺得值得咯。咁樣講，你哋明唔明啊？另一樣嘢呢，係我以前做銷售嘅前輩教我嘅。嗱，Sunny，你千祈唔好諗呢樣嘢好貴，你一諗貴呢，就揾單噶啦，你一定賣唔出嘅。因為呢樣嘢究竟貴唔貴呢，係由顧客嚟決定嘅。顧客覺得值得呢，就算佢係奢侈品都係值得嘅。顧客覺得唔值得嘅話呢，你講幾多口水都冇用嘅。你要做嘅嘢呢，就係將佢值得嘅地方講晒出嚟，俾顧客去考慮。當然啦，都有人將貴嘅定義呢為市場價值嘅。佢講我喺其他地方睇到平啲咯，咁你咪去其他地方咯，冇人逼你噶嘛，係咪先？因為我相信啊，市場上啲老細都唔係傻嘅，佢哋都知道個價格喺邊度嘅，佢會照俾你呢個價啊嘛。如果佢知道喺其他地方係可以平自己咁多嘅話，你覺得佢會容許自己咁蠢落去咩？